Hello，大家好，歡迎嚟到水與金融，我係白兵，我係渾水啊。係今日咧，我哋主要會講下呢個死啦，又唔記得咗嗰個叫咩添？包養騙案係啦。不過講之前，我哋講下袁彌明近日都喺 Facebook 有啲熱話喎。係 Facebook 同埋你老友係我嘅老友同埋我嘅前上司，即係雖然喺嗰個董事局嘅嗰個編制入面咧，應該就唔可以咁樣分上下嘅 hierarchy 嘅，因為董事係為股東服務噶嘛，股東先係老闆，係啦。咁同埋係一間公眾上市公司，咁但係我哋唔會斟酌嗰啲 corporate governance 嘅嘢啦。喺華人社會咧，佢係我上司嚟嘅。當然喺西方嘅嗰個股東董事嘅結構嚟講咧，就唔係咁樣分嘅。But anyway，我都尊稱佢係我嘅上司，我哋亦都係好好嘅朋友啦。咁我亦都坦白講，我都服務過唔少嘅公司，有地產商啦，一啲跨國嘅企業啦。上市公司都幾間啦，香港上市又有，美國嘅又有啦。董事我都香港、美國我都做過啦。而黎明生活百貨即係 Erica 佢 found 嘅呢一間公司咧，係其中一間我覺得係最好，我做得最舒服、最具人情味嘅一間公司。我 declare 咗先，因為我驚你聽完我覺得我有 bias，我就擺明係一定有啲 bias 嘅。咁就起碼你都知道我即係嗰個 position 係點先啦。咁你再審視我嘅理據到底係啱定係唔啱啦。咁我即係係一個茶杯類嘅風波，唔係啲咩大是大非嚟嘅。咁但係就引起咗一啲少少嘅熱話啦。咁就話説咧，有一個即係公司嘅小編咁啊，出一啲社交媒體嘅 post 啦。咁但係咧嗰啲嘅 post 嘅設計啊，或者係出嘅方式咧，就未必達到老闆嘅心水。咁啊，老闆咧就喺個 post 下低咧，直接用真人 account comment 咗咧。嗰啲 post 應該點樣出啊？等等啦，咁啊，所以有兩個嘅説法嘅，有一邊就會覺得，點解喺 management 嘅角度會公開喺 Facebook 講呢一樣嘢咧，或者社交媒體去講呢一樣嘢咧？咁另一個角度咧，反而先至係我哋應該要學習嘅角度，就係 Erica 佢嘅 marketing sense 係真係有嘅。係。而每一個做 marketing 我識嘅嗰啲社交媒體嘅 friend 都話 Erica 嘅 marketing sense 係真係勁嘅。咁所以咧，你如果係呢間公司，你俾 Erica 咁樣公開講嘅時候，可能你會有少少覺得唔舒服啦，但係如果你唔係呢間公司 which 大部分香港人你都唔係呢間公司啦，我而家都唔再係喺呢間公司有個 role 啦。咁其實你係學到嘢嘅，應該用呢個角度就係 Erica 佢有幾犀利嘅，我係可以講好耐嘅。咁但係咧 long story short 就係你話第一代香港女士帶貨天后可以帶貨帶到一間上市公司出嚟嘅，無出其右。只此一家，所以你話佢嘅 marketing 點會係唔值錢？佢嘅 marketing 點會係渣先得㗎？人哋係連成間上市公司都可以標咗出嚟，年收幾千萬啊！呢一個係上市公司年報都可以睇到嘅嘢。而家佢親身落嚟教你 marketing 點樣做，去 demo 一次俾你睇，點樣可以出一個 post 可以達到最高嘅效果。喂，呢一樣嘢先至係我哋作為一個 outsider 啦，即係我都冇再喺呢間公司任職，就已經係一個 de facto outsider 啦。係啊，先至要去學嘅一樣嘢。咪人哋免費教你嘢添嘛？人哋免費教你嘢啊，大佬！即係當然一方面你可以話佢公開講就未必係咁好啦。咁但係我又調翻咗，我好明白嘅就係從來創業家就係咁跳脫嘅啦，或者好似 Erica 佢咁成功，就一定係有佢嘅嗰個跳脫嘅原因啦。如果唔係，佢就走咗去做一個營營役役嘅打工仔啦，唔係。你睇翻佢而家當然係一個淑女啦，好成功嘅商人添啦。咁但係你睇翻佢成個生平嘅嗰個軌跡咧，佢有好多唔同界別嘅參與啦。每一個界別咧，佢都係最跳脫嘅嗰個人。而呢一啲人咧，就係會跑出，就係會成功嘅人咯。咁而佢跳脫會令到佢成功。咁當然佢跳脫亦都會有啲行為令到你覺得係正常人不能夠理解啦。呢樣嘢係 give and take 嚟㗎，你冇可能就係包容到跳脫帶嚟嘅好處，但係就包容唔到跳脫帶嚟嘅壞處。係一體相成嘅，你冇得分開嘅。咁同埋咧，呢一種咁樣嘅跳脫咧，王維基都 demo 過一次嘅。即係我以前咧去睇翻呢一個陳志雲嘅智雲飯局啦，咁咪訪問王維基啦。王維基即係除咗大家呢個年代會記得 HKTV 之外咧，佢曾經都任職過 ATV， 入主過 ATV 噶嘛。咁佢嗰陣時其中一個改革咧好新穎嘅，佢就話：我就係老闆，但係我覺得媒體係屬於大家嘅。老闆嘅決策咧係應該全香港都要知道，所以我其中一個改革咧就係我作為老闆訓示員工嘅大會係要公開嘅，我係要公開俾所有人見到我點樣去管理一間媒體公司。呢個就係當時係王維基做嘅嗰個願景啊！
咁去到最尾佢做唔到咧，因為 ATV 都冧咗啦，佢同 ATV 嘅嗰個分手都唔係特別愉快咁樣啦。咁然後佢再搞電視，亦都係即係不停摔了一跤。其實千禧年都有搞，科網股都有搞嗰啲。我聽翻雲海咧，佢講咧就係佢都燒咗3億嘅科網年代喎，即係真係20幾年前，佢都燒咗3億，但係都失敗咗啦。即係王維基同媒體都有好多緣分，但係都冇辦法開花結果咁。但係 another story。咁但係咧，你會見到咧就係成功嘅商人咧，或者一啲思維跳脫嘅商人，佢諗到嘅嘢咧其實係一模一樣嘅。當年嘅王維基就話：我要喺 ATV 入面公開所有我哋公司嘅決策會議記錄，喺當成一個節目去播出嚟。佢當咗自己係特朗普嘅 apprentice 啊！我要話俾人聽，我係點樣去 run 一間公司嘅。咁等大家知道，呢一個媒體公共性嘅嗰個位係可以彰顯到出嚟嘅。而家 Eric 咪就係做咗俾你睇咯，就係佢就係話俾你聽，佢嘅 marketing team 係點樣去 lead 嘅，佢係點樣咧係教佢下面嘅同事或者指揮佢下面嘅同事去做呢啲嘅決策嘅，佢嘅 marketing sense 係點樣做嘅？喂，呢一啲嘢係值幾千萬嘅，就係因為佢就係透過呢一啲咁嘅智慧，再加埋佢本人靚女啦、成功啦、具有親和力啦等等嘅一籃子嘅因素啊，就翻咗一間上市公司到今日，大家都話：喂，而家啲咩零售啊、經濟好撚慘啊！喂，公司完全係當然都有少少即係大環境差咧，其實你好難獨善其身嘅啦。咁但係佢唔係最差嘅嗰種，而家都仲係非常之 OK 嘅一間公司喎。而家個老闆就親身 demo 一次俾你睇 marketing 女士市場嘅 marketing 係點樣做。喂，你諗下嗰件事個含金量係幾高？咁係點做咧？即係佢其實屌柒個員工啲咩咧？嗱，佢講嗰啲嘢咧，其實咧，我哋作為鋼鐵直男咧，就冇乜參考價值嘅。即係都有嘅。佢譬如會講下嗰個 product 啊，嗰啲咩退地啊，點樣可以做好啲啊？啲字唔好擺得太密啦。其實係一啲好細眉細眼嘅嘢，係針對住嗰個 post 嘅一啲好 hands-on 嘅 comment 嚟嘅。佢唔係一啲 marketing strategy 嚟嘅。咁如果你話 marketing strategy 咧，可能你要買佢個本書，因為佢都寫咗本書咧，叫創業沒有書。咁啊，創業沒有計劃書，咁你就可以去買翻佢本書，就睇下佢點樣創業啦。咁但係咧，書就寫一啲比較 strategy 同埋佢個人心路歷程嘅部分啦。咁啊，好 hands-on 嗰啲 post，啲字點樣排嘅嗰一啲嘢咧，咁你哋就可以睇翻嗰啲網上都被 cap 晒圖嘅嗰啲 post 去了解一下啦。我身邊所有做 marketing 嘅人咧，即係當然大家都會 comment 呢一個 management 嘅方式咧，可能係比較跳脫嘅，但係冇一個人咧係話佢冇 marketing sense 嘅。每一個人都係話，其實袁黎明嘅 marketing sense 都真係幾勁，即係每一個人都係咁講嘅。咁你咪當人哋免費幫你上咗堂咯，都唔影響你嘅。係咯，我又唔喺嗰度打工嘅，即係如果我收佢人工俾佢咁樣公開行刑，可能我心入面會有少少難受。但係同埋都你唔係打佢工嘅話，喂，你學緊嘢嘅，你袋緊錢嘅大佬。同埋到最終嗰位，我當我係佢嘅員工啦，佢信我屌柒啊，但係其實得我知道我係佢員工嘅啫嘛。係啊，或者未來個嘅，其實係冇人知佢屌係邊個噶嘛。係啊，同埋你甚至乎玩下咧，可能係個小編跳出嚟就變成咗另一個 persona， 同個老闆變成咗兩個嘅 dynamic。咁當然呢一個就藝高人膽大啦，暫時未發展到呢個階段啦。咁但係就係一個茶杯嚟的風波，又唔係啲咩大是大非，唔係啲咩大風波，但係就變成咗一個幾好嘅一個網絡熱話咁樣咯。係厲害，哇！佢都成億幾一年嘅喎個收入。盈利啊，講緊2-3千至少，係啊，所以係盈利嘅意思係扣咗邊啲啊？扣咗 operation cost。扣咗 operation cost 啦，純利啦，純利咁樣啦。我記得幾年前就2-3千啦，最近嗰年我冇 update，所以係啦。總之係一個盈利能力非常之強。咁當然啦，佢即係公司可以講少少啦。咁當然 Erica 就係第一代嘅帶貨女王啦，帶到成間公司出嚟啦。其實你而家後續見到嘅嗰啲人咧，冇一個會唔參考佢，大部分都一定會參考佢，因為佢就係最成功，佢就係第一個做，帶到成間公司都出埋嚟。咁而佢有概念上可以咁樣講啦，有啲產品咧佢係屬於自家嘅，咁有啲產品咧就係人哋嘅，咁就擺喺佢嘅鋪頭嗰度賣。咁兩邊咧嗰個營收咧都係做得好好嘅，咁同埋嗰個客戶嘅體驗亦都係好好嘅。即係我唔記得咗而家仲有冇咧？我嗰陣時咧都仲會有咧一啲 Erica 同一啲 VIP 之間嘅一啲線下嘅 engagement 嘅，可能會有個 group 大家傾下偈。我唔知而家仲有冇呢啲咁樣嘅嘢。
即係你如果係消費得高嘅，咁你就係 VIP 嘅話咧，咁其實你係可以同Erica 係有一啲其他人冇嘅一啲互動啦，可能問下佢攞一啲保養啊、護膚啊、養生啊 tips 咁樣，類似啲咁樣嘅嘢啦，類似啦，我都幾年嘅記憶，我都有少少 lost 咗啊。咁所以咧，佢係唔係就咁話一個 retail 嘅生意嘅？其實佢都有少少係 customize 咗做緊一啲high end 嘅 servicing providing 嘅。咁呢個都係即係都係佢咯，即係只有佢先做到咯。即係你揾個你同我獨撚傾，我 create 唔到美顏嘅 value 俾你噶嘛？喂 Erica 就可以啦。咁所以咧，呢一個又係一個好特別嘅一個模式，但係亦都唔係個個可以做得到嘅，同埋亦都係只有最成功嘅人先至可以做得到。即係譬如當 Elon Musk 有一個咁樣嘅服務，可以同佢真人對話嘅 ，which 巴菲特係有嘅，即係。食嗰個 lunch 咁樣幾百萬捐咗去就會有啦。咁呢一啲嘢其實都係有 value 嘅，咁佢都好識得 monetize 呢一啲嘅部分咁樣咯。咁但係個公司營運就即係唔係今次嘅嗰個要點咁樣啦。咁我就即係聽佢交代一下啦。咁我最尾就係呢間公司係非常之好嘅，我係絕對冇後悔我嘅 CV 上面係有黎明生活百貨 director 嘅呢一個 role。呢一個係我非常之覺得自豪，同埋呢間公司係非常之有人情嘅，係我服務過最好嘅一間公司。好，咁啊，我哋咧之後就講下呢個嗰個叫咩包養騙案啊。係啊，近排勁喎呢個包養騙案。係冇錯，咁啊警方咧就拘捕咗一堆咧有黑社會背景嘅人啦。咁嗰堆人咧就做咗一個騙案。個騙案咧就係宣稱咧佢手上面有堆女或者一堆仔啦，總之有一堆人咁樣啦，咁然後咧就去 target 一啲咧寂寞的心，咁你就想包養咧一啲青春少艾又好咧，包括男啊，咁你就可以去揾佢哋啦，咁然後咧就俾錢，跟住之後大家簽 contract，咁然後咧就完成咗成個即係個 service 個包養 service 嘅 underlying 理論上就應該係咁樣啦，但係去到咧嗰啲嘅苦主咧俾咗錢之後咧，發現咧乜都冇，即係女又冇，相又冇，圖又冇，乜都冇，手仔都拖唔到，真人都唔存在嘅。直接咧呢個騙局咧係最簡單嘅，佢唔係賣淫啊，佢連淫呢一個 concept 都冇，呢個概念都冇，係直接純捲款而逃。咁跟住之後咧就警方就搗破咗呢個集團啦，咁然後就發現係有啲黑社會操作，即係你網絡情緣騙案用到最極致就係你連條女都唔存在，佢乜都冇淫嘅 concept， 即係純捲款，即係佢係鳩人就係我啊成手女啊，邊個想包養咧就俾錢我啦，我就俾女你啦，冇錯。咁啊即係佢嗰啲咧就係想包養人嘅人，冇錯。哦。好似有啲特別職業噶嘛，有啲有護士多啊，定唔知咩多噶嘛？喺佢呢個 case 咧，就你要乜佢都吹俾你。唔係啊，受害者啊，即係受害者有專業人士㗎，有教師啦，有19歲咧，最低嘅年齡嗰度19歲。係咯。即係我覺得好值得講，19歲你唔使搞呢咁嘅嘢啦，即係除非你個人係好冇溝通能力，好缺乏自信嘅，同埋有錢。其實有錢你都唔使去包養，你有錢不如你真係認真揾一堆 KOL。即係而家啲 KOL 都即係跨界啦，咁你仲揾到一個人陪你食飯，咁如果好彩嘅可以有埋下文嘅。你19歲你要去包養一個人，呢一樣嘢係我百思不得其解。唔係啊，唔係我嘅意思係起碼佢有錢可以包養到人先啦。哦，係，我諗都係使媽媽錢嘅，即係好多人都係嗰啲咩網上課金打上咧，打下又打咗幾廿萬、幾百萬，打到上癮噶嘛。我諗佢有呢個傾向咯。即係如果嗰個騙局係真係會做出嚟嘅話，可能佢都成副身家俾人捲走咗。咁但係後尾根本就冇女嘅，乜差都冇嘅，純捲款而逃嘅，純托水龍嘅，咁就變成咗另一件事咁樣咯。咁但係我即係有好多位可以去傾嘅。咁第一就係而家啲騙局咧，以前都話要搭個雞棚啦，而家呢個雞棚咧係即係連個棚架都冇埋，棚都冇埋。即係你起碼都有條女俾我啊！即係而家乜渣都冇，即係純粹就話，我有堆女，你俾錢，跟住轉頭即刻夾錢就乜渣都冇，即係好勁喎！但係知唔知入邊嗰啲 drill 啊？知唔知入邊點呃嘅咧？我記得警方而家公佈嘅嗰啲資料啦，咁我相信都係要揾嗰啲 AI 假圖啊、微信女啊，即係你同緊一個假嘅女，但係可能後面係一個毒撚喺度覆緊你啊，嗰啲親嗰啲即係嗰啲。
babe 嗰啲係翻咁撚求其，即係其實都係好基本嘢嚟嘅啫喎。係啊，就係網絡情緣騙案咯。咁但係佢係玩包養喎。玩包養咧就係我諗係嗰個俾錢嘅方式嘅不同。如果你譬如話我露個波乸俾你，或者我俾對有味底褲你，咁其實都係幾千蚊。係啊，包養唔同喎，包養你可以一開始開個 offer 就係，咦你包養我半年，然後一炮過俾，當你3個月無限上網鳩噏啦，咁你半年嘅話18萬嘅，咁嗰條友就一嘢科18萬俾你嘅，咁你嗰個單價係可以做得比較大一啲嘅，咁同埋佢係搏緊，即係當然啦，即係犯罪嗰啲心理可以好複雜啦，咁我覺得佢有少少咧係估緊咧，就係嗰啲 target 嘅人都係專業人士啦，咁你俾人呃咗，你唔會周圍公開講我呃咗我柒撚咗啦，甚至乎可能到時上庭嘅時候你走去做證人咁，有啲人可能有呢個包袱噶嘛，可能佢哋覺得呢啲嘢我揾斷快錢嘅，可能揾3個月我即刻移民走噶啦，我唔再留喺呢度啊，咁去搏呢啲可以 buy 到 time 咯，唔會去爆出嚟咯。咁以你即係同呢單案冇關啊？我梗係冇啦，我完全冇受損啦，大佬，我冇唔係苦主啊，大佬。唔係啊，我係想問樣同呢單案冇關嘅嘢，就係以你所知出邊呢啲包養，即係真係實行到啦，即係唔係騙案啦，係點樣嘅咧？同埋係幾錢嘅咧？哇！要講到咁赤裸，以你所知啫。嗱，我咧的而且確咧係有一啲演藝圈嘅朋友啦。我冇講近期先，我講好耐之前，講10年前，大家一定唔撚知我講邊個。同埋咧，有啲咧係我從第三方途徑咧知道佢有包嗰啲人，但係嗰啲人我同佢私底下朋友，佢唔知道，我知道佢有出嚟做街。但係其實即係笑貧不笑娼啦。咁佢又唔係鳩我，咁佢只不過佢將身體變成本錢去咩？我作為一個右派，我係 very open to 呢啲，我係冇任何嘅批判嘅。咁譬如我哋唔好講啦，一個噏得出名嘅藝人呢個上個禮拜咧同千頌師同埋佢兩公婆都有傾呢個話題嘅，一個噏得出名嘅藝人都曾經近一線嘅，10年前3萬蚊無限上一個月咁平，好撚平，點解會咁平咧？好撚平，點解咧？佢出邊接唔到 job 啊，即係拍戲唱下歌啊，少少廣告啊，咁出個 IG post 都咩啦？有幾個 dimension 可以去。10年前未有 IG， 唔係啊，好似都有啊。10年前都有嘅，但係未到好盛行啦。第一咧就係佢未必係 serve 你個 account 啊嘛，佢可以係一個 serve 好多 account 嘅 multiple account，咁所以你呢個3萬嗰個3萬加埋就30萬。It could be like that。咁第二咧就係嗰個3萬蚊咧，其實你未必真係要做好多嘢。可能講係講無限上網啫，但係你即係溝一個廢柴阿伯，可能佢都就嚟瓜嘅，咁你1個月咪可能頂多2-3劑，即係你其實唔係真係做好多嘢。第三就係佢唔係一種咧好 brutal 好赤裸嘅金錢交易嘅，就係我係土豪嚟嘅，我而家俾3萬蚊你俾我任屌啦，即係冇咁赤裸㗎，即係通常咧嗰個成件事會 flip 到咧，就係啦，你係識咗一個有錢嘅男朋友，個男朋友俾家用你。咁其實個 underlying 都係包養，但係咧成件事嗰個即係搭出嚟嘅感覺就係你識咗一個有錢男朋友，嗰筆錢咧就唔係攞嚟叫雞嘅，只不過係一個家用。咁你同佢咧係有少少情侶嘅嗰個感覺嘅關係，唔係叫雞，但係個 underlying 都係叫雞，其實係咁樣嘅。咁同埋咧3萬蚊咧，即係你當一般嘅 service 都係咁樣，就算去到律師、會計師咁樣，佢有 retainer service， 但係你有額外嘅服務提供，你咪額外再收咯。咁你 retainer 係 engage into the contract， 大家確立咗個關係就3萬蚊啫。咁但係如果咁啱我要出去日本旅行你要陪我嗰幾日嘅，咪有 additional 再俾咯。即係大部分 professional service 都係咁樣嘅。即係我唔係話嗰啲咩會計律師係雞啦，即係冇呢個意思啦。咁但係其實 service 嗰個 nature 就係咁樣嘅，有 retainer， 亦都有 project base。咁3萬蚊其實就係鎖定咗一個 retainer 嘅關係先，大家確立咗，然後你係可以再有額外嘅 project 再收錢嘅，咁樣咯。咁但係都真係平，同埋係negotiable 嘅，即係
有啲譬如某啲台啦，即係做嗰啲選秀節目出嚟嗰啲女啦，咁嗰啲女咧，因為你曾經喺嗰啲台嗰度亮過相咧，佢又會 mark up 高少少，又可以調到一啲咧上市公司 CFO 嗰類型嘅老細。我都聽過有個 friend 咧都跌10幾20幾就去一個噏唔出名嘅一個人身上嘅。咁但係每一個人都有唔同啦。咁譬如有啲嘅可能佢本身有家室啦，咁有家室嗰啲咧，可能佢追求嘅嗰樣嘢唔同啦。我要初戀，咁然後你嗰度又會 additional 會俾多啲啦。咁有啲就真係純當叫雞嘅，反而嗰啲咧斷次計咧又真係收得平啲嘅。即係其實你 serve 其實有好多時候你嗰筆錢咧，即係講真，一個40幾歲以上或者去到60幾歲、70幾歲，你屌得幾多劑啊？大家都攰啦。我30幾歲我都已經開始虧虧地啦。我以前20歲都可能一日3、4次，我而家都唔得㗎。係啦，咁你好多時候你嗰個錢咧，其實係俾緊一個陪伴與情緒價值上去嘅，係啦。係哇，咁佢哋咪俾人呃好多？即係佢哋唔知市價啦，咪俾人變咗原賣。係唔 transparent 㗎，即係佢唔係好似你買個蘋果咁樣落去係咯，知道幾錢喎？唔係㗎嘛，呢個唔係 homogeneous good 嚟嘅，heterogeneous good 嚟㗎嘛。你個樣幾靚，有冇名氣，做嗰啲咩嘅演藝嘅嘢，身材好唔好？呢啲全部係冇一個指標可以計得到嘅，所以係啦，呢個冇得咁樣去講嘅。同埋而家亦都有嚟自台灣嘅衝擊啦，即係有好多台灣嘅女士都會過嚟香港揾食㗎嘛。係咯。咁你其實又多咗啲，即係你多咗供應，大家又再喺度互相競爭，然後又多咗呢幾年有好多電視雞啦。我身邊都好多朋友係做呢啲 OnlyFans 啊、Patreon 賣鹹相。我冇批判嘅，嗰啲全部都係我嘅朋友嚟嘅，笑貧不笑娼，佢哋用身體變本錢嘅啫，全部冇批判，又亦係唔批判呢啲嘢嘅。係。咁你又多咗另一批電視機係將鹹濕佬嘅嗰個成本咧係急劇拉扯咗。你諗下，你撳個鐘仔你都係幾百蚊啦，但係你唔知點解咧，總會有一堆電視機係可以吸引到人係俾幾百蚊買幅相嘅喎。但係你撳鐘仔已經係可以任砌嘅咯，即係難聽啲咁講啦。所以 service 咧就係一樣咁即係 service 嘅 nature 就係 intangible 不可觸摸嘅，冇實際見到嘅嘢嘅。而冇實際見到嘅嘢咧，你要量化咧，從來都係好主觀嘅，有一啲虛無嘅價值，可能係情緒價值加咗上去咧，就係可以將佢 mark up 到好高。咁呢個咧就係 service 嘅嗰個 nature 啦。product 係冇得呃嘅，一個蘋果幾多錢就幾多錢，白兵買嘅嗰個蜜糖係幾多錢就係幾多錢。但係 service 咧因人而異，係可以好唔同。係好哇，厲害咁啊！所以大家如果再遇到呢啲騙案咧，就個銀碼就記得唔好太大啦。係啦，就唔好揾我啦。我其實已經唔係好知道呢個行情到底係點樣嘅，同埋我從來都冇叫過雞，我亦都係真心嘅，真係從來都冇叫過雞。冇使用過呢啲斜骨都冇撚揼過，但係咁啱咧，就只不過我作為一個八公，同埋我身邊亦都有一堆雞蟲朋友，亦都有一堆骨蟲，即係做雞嘅朋友咁解嘅啫。咁所以我就即係從一啲管中窺豹零碎嘅資訊梳理到呢一個 market 嘅脈絡出嚟，咁我都係即係一葉知秋咁解。咁如果有人想包養，但係又唔想咁佢後尾有個中介啦，佢今個騙案，即係個中介呃鳩你錢啦。咁佢想包養人，但係又唔想經中介，咁點算咧？哇！呢個我真係唔知。逐個 IGDM 都唔得㗎。呢個我真係唔知喎。我覺得咧係即係咁，如果我係個毒撚，我又唔喺個圈子度屌，咁我想問都問唔到。即係都冇得真人問，所以好似個中介係有存在嘅必要喎。係降低 information cost 咯。係咯。係啊。但係要唔俾人呃有啲難。即係如果我真係想包養人，然後我又真係唔識人，我只能夠揾中介。個中介係食硬我個某程度上。個中介係食硬你㗎，同埋你要我唔知道個 market 個中介嘅 nature 係點樣啦。即係我成手女。有啲中介咧，如果佢做得好嘅話咧，應該都會有 word of mouth 嘅 reputation 嘅。可能你要揾一啲啱嘅淫棍、啱嘅馬夫去揾好嘅貨源咯。即係我只係或者起碼個 friend 用過個服務，就喂呢個中介真係好多女啊，咁樣你先至咩咯？唯有係咁樣咯。咁其實都係 information 嘅
資訊線嚟嘅。即係如果冇乜相遇嘅就又冇乜人使用過佢服務嘅就唔好盲中中咯。係，即係呢個只能夠，因為我叫嗰人唔鹹濕係戇鳩噶嘛，即係呢個建議係戇鳩噶嘛。只能夠講你鹹濕，你一係就好地地你就見到實物，你又想包養又見唔到實物，又想搞咁撚多嘢咧，你就只能夠揾個有後備嘅。我呢幾年咧有少少改變啊，因為我即係 Tyson Yoshi 咧講咗一句説話，我係好 buy 嘅。有啲咩打個飛機打個飛機冷靜下先，即係你要做呢啲嘢咧，你真係打個飛機冷靜下先。話唔定你進入咗賢者模式嘅時候，你突然間諗通咗好多嘢啊！原來咧我真係揾個人去包養嘅時候，好容易變咗。佢就係想揾個人幫佢打飛機咯。佢就係想揾咁，你就冇打飛機咯。打撚咗飛機先，你真係除非你嗰個慾望係大撚到你打30次飛機，你都一定要揾條女去幫你打飛機嘅，咁你就真係證明你有呢個需求啦。係。但係如果唔係咧，你真係打1-2次飛機先，然後你發現我進入咗賢者模式，哇！其實我係唔需要嘅，我只不過係一時嘅空虛。咁我而家解決咗，其實我係已經冇再有呢個需求噶啦。咁你咪唔會成為咗嗰個嘅水魚咯。所以打飛機咧，即係。健康啦，又活躍翻前列腺啊，各樣。係啦，係有百利而無一害啊。係有好好嘅用途嘅，亦都可能令到你嘅慾望發泄咗，又減少俾人呃。幫你慳翻100幾廿萬㗎。冇錯。好，今日條片嚟呢度啦，下條片再見，拜拜。